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。我今集同大家嚟到尼加拉瀑布 Forceville 賭場呢一度，參加咗今年佢喺6月6號至6月8號舉辦嘅美食節。呢個美食節咧有名廚咧烹飪嘅美酒佳肴試食。咁我今次咧就有機會同名廚 Mary Burke 一齊共度午餐。呢個活動咧就喺賭場裏邊嘅 21 Club 裏邊舉辦。Mary Burke 咧係本地電視台烹飪節目嘅主持人。Mary Burke 咧曾經咧喺第3季嘅 MasterChef Canada 度咧勝出㗎，好興奮可以試到佢嘅菜式同埋見到佢個真人。今餐午餐咧一開始就送上一杯 Mimosa。今日由前菜到甜品咧總共有4道菜。咁今日我哋食到呢幾道菜咧，全部都可以喺 Mary Burke 所注寫嘅烹飪書上邊揾得到㗎。今餐午餐一開始咧，首先咧就嚟咗一盤陳年嘅芝士同埋水果拼盤。陳年嘅 Cheddar Cheese 咧比起普通嘅 Cheddar Cheese 咧食起上嚟咧個味道比較濃啲。同埋咧會乾身一啲，同埋咬感咧會比較硬啲，因為陳年嘅芝士味道比較濃一啲啊，最適合就配合翻呢啲咧甜甜酸酸嘅水果一齊食啦。Thank you。Now here。接住落嚟咧就係呢個煙肉芝士烤餅啦，咁就咧有一個咧楓葉糖漿牛油咧俾我哋搽噶，好香嘅 Cheddar Cheese 香味。個烤餅裏邊嘅煙肉咧係脆卜卜嘅，個烤餅嘅咬感咧係非常之鬆化噶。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流心蛋火腿多士，就配一個咧 pesto sauce。嗰個 concept 咧又有啲似咧 egg benedict 咁嘅樣。可能今日人多啊，廚房咧煮好之後咧好耐先拎到出嚟，咁變咗咧隻蛋咧就唔夠流心啦。蛋下邊咧有啲菠菜，咁基本上咧呢道菜嘅味道咧唔係好重嘅，主要係靠個 pesto sauce 嗰個味道。咁呢道菜嘅主角咧其實就係嗰個 pesto sauce。個主菜咧我哋就有呢個烤雞啦，配一個四季豆沙律。烤雞上邊咧就配咗一啲用太陽曬乾嘅番茄同埋芝士。太陽曬乾嘅番茄嘅味道咧係好濃好香噶。個沙律除咗四季豆之外咧，仲有黃豆同埋薯仔。個沙律醬汁咧係用橄欖油、麝香草同埋楓葉糖漿調味噶。個味道咧係好春天、好有大地氣息嘅一道菜嚟噶。食到差唔多時間咧 ，Mary Burke 就出場啦，佢會同大家傾偈合照。甜品我哋有呢個蘋果芝士蛋糕，呢個芝士蛋糕咧有成9寸咁大嚿噶。其實今餐飯咧都幾飽肚下噶，食到呢度咧其實都已經捧住個肚噶啦。但係個芝士蛋糕真係好好味啊，我都忍唔住食埋。要減肥嘅話，聽日先算啦。餐飯食完之後咧，仲有個禮物袋送喎。咁樣今餐嘅飯後感呢，就係門票125蚊一位，食咗一餐好豐富嘅午餐，仲有機會同名廚 Mary Burke 見面。我覺得呢，今餐飯係值回票價㗎。如果你今年錯過咗 Forceville Casino 嘅呢個美食節呢，你出年記得早啲上網買飛啦。如果大家睇完今集之後係鍾意嘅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